醬浸緊粉絲，又有油鮮油，咁啊洗乾淨咗嘅啦鮮油，咁啊一陣切埋佢啦。咁啊今晚就整呢個蝦醬蒸鮮魷啦。咁啊洗乾淨咗啲魷魚啦，搣晒嗰啲皮啦，捽乾淨晒咯。咁啊擺埋呢堆度咯。擺晒喺度先備用啦。咁啊，依家就將佢風乾啦。如果趕唔切就揾廚房紙抹啦，抹翻乾先好蒸啦。如果唔係啲蝦醬冇咁入味啦，同埋濕立立都唔係咁好啦，蒸啲嘢都味唔到。好啦，咁啊啲粉絲浸到咁上下，都熱水浸好快搞掂啦，都差唔多。咁好似食麵咁啦，水好熱啊，都開咗啦，都得噶啦。咁啊，使唔使浸耐啲咧？咁啊浸咯，由得佢浸下啦。咁應該都係蒸耐啲啦。咁由得佢浸一陣啦，備用啦嚇。咁啊，呢度切咗一個乾葱啦，咁啊5粒到蒜頭粒啦，咁切到咁啦，咁嘅 size 啦，細細粒咁。一陣間咧炒嗰陣時咧就分3次落啲蒜頭啦，我記住就千祈唔好即刻倒晒落去喎。有陣時我都會快手一倒落去咁就算啦，咁啊梗煮埋落去啦。咁我今次應該係蒜頭落1/3，跟住加埋乾葱就炒香佢，跟住會再落1/3嘅蒜粒，咁就再兜一陣，咁就變咗金銀蒜啦。然之後再加啲醬汁落去兜，最尾咧就會落埋啲其餘嗰1/3蒜落去。
咁就做到3種不同嘅味道嘅蒜味啦。咁上面就係啲頭先浸咗嗰2嚿粉絲啦，咁都要擎一擎水啦，吹翻乾佢先。咁趕時間嘅關係就用啲廚房紙印下啲魷魚啦，等佢冇咁濕。抹眼先啦。呢度係好濕，吹咗一陣間都係。咁好似我咁索性咁印完水再包佢，包多幾次咁啦，係嘛？啲魷魚要乾身乾到黐手咁啊，好似啲 slime 咁樣鬼好水咁樣黐手攬㗎啦，咁先好嚟蒸，咁最好食啦。好啦，煮飯時間又到啦，咁依家咧繼續整埋嗰碟餸，咁攞隻大碟啦，咁攞埋頭先嗰兜擎過水嘅粉絲啦，我整得都幾多喎，發到都幾著，倒晒落去啦，我唔知係咪多一滯粉絲，不過2嚿咁粉絲仔就可以發到咁大。咁倒晒就咁多啦，唔好似多一滯咁咯。咁擺落去蒸熟嘅啦，其實已經熟㗎，不過蒸翻熱啦。因為擎水都擎咗成，我擺咗半日咁滯，因為一早已經浸咗啊。5分鐘啦，5分鐘都 OK 嘅，5分鐘之後再睇啦。OK。好啦，呢個羹嘅蝦醬一大羹，倒2至3湯匙嘅紹酒去攪勻佢，同埋蝦醬一齊攪勻佢，咁一陣間我哋用嘅。好啦，言歸呢個汁料嘅地方咧，就係首先我開咗爐先啦。呢個鑊之前我哋炒過麵，但係都乾淨嘅，咁我懶洗啦，唔理啦。咁就依家咧搞啲蒜頭先。咁我落翻適量嘅油啦。1至2羹啦，呢度都唔夠2羹啊，1羹油到啦呢度，燒一燒佢先。跟住咧就薑葱先啦，擺薑葱先啦。大翻少少鑊先，見聞到啲葱香味啦，落蒜頭啦。開頭話咗啦，唔好落晒啊，落1/3先。唔知夠唔夠啊？最緊要係金文蒜啊！呢啲咧就炒翻到金黃色咁，變咗金蒜。呢啲炒香佢啦，炒到佢轉色啦。
咁啊差唔多金黃，見到啊？好啦，差唔多金黃啦，咁咧就搽片啦，再深色啲，但係唔好炒燶啊，加翻細啲火先穩陣啲。咁啊，再俾多少少嗱呢扎咁啊銀蒜啦。與此同時咧，將頭先嗰扎蝦醬汁倒落去。散發出蝦醬同埋酒嘅香味。因為火勢一陣，開翻大少少。咁睇嚟我個酒同埋油溝埋都夠份量啦，咁啊做咗個汁蛋出嚟啦。好啦，咁跟住熄一熄火先啦，我唔夠快。熄一熄火做咩？再令佢更加正啲啲汁。咁啊，對住個鏡頭啦，唔使奪啊！半羹一茶羹嘅豉油倒落去啦。呢啲係糖嚟嘅，半羹得啦。我呢度太大羹，我唔會落晒，唔好落晒。因為冇晒糖，用啲蔗糖啦。咁呢度搞下先，落咗豉油啦、糖啦，仲有咩未落啊？蠔油我唔落㗎啦。咁我火熄咗，唔記得開翻佢。咁啊，撈一撈佢啦喺度，煮一煮佢先。呢個時候咧，都聞到好香。呢個時候就熄火，加埋啲少量嘅胡椒粉啦，中意可落多啲。再落埋呢啲，嗱我熄咗火㗎啦，再埋落呢啲未熟嘅蒜頭、蒜粒落去。好啦，熄咗火㗎咯喎。其實最好咧就揾個碗喺度撈埋啲油料，因為我懶，費事攞多個碗嚟撈啦，就咁撈喺個鑊度。咁啊撈一撈佢喺度。咁我隻鑊佔咗生嘢啦，但係我唔係炒緊啊。咁啊撈埋呢啲咯。
即係如果你覺得啲汁好似唔係好夠啊，咁你咪依家加翻羹蝦醬，加翻羹豉油啊咁樣，咁啲醬咪多啲咯。咁汁都係好食嘅，其實就咁我呢度 OK 啦，撈完啦，撈好啦。咁你望一望隔離粉絲乜都整好啦，整到咁埋，熄火先。咁開大個鑊。好多粉絲，我真係驚啲汁滲唔夠落去，所以咧我依家咧加少少呢個蝦醬汁先啊，即係熄機先啊。咁咧，我就鋪好啲魷魚先，一陣間佢熟嘅時候咧，就會攣埋佢。鬼，費事用碗兜，直接喺個鑊度兜勻佢。咁我開火，蒸2分鐘，粉絲就熟咗㗎啦。咁啊，蒸2分鐘，咁啊魷魚應該熟㗎。咁啊，而家及住啦，係咪先？哇！2分鐘好快就到啦，咁啊你睇下啲鮮魷搞掂晒，見到佢攣晒應該熟晒嘅，咁啊嗱聲熄火，唔好再搞佢。咁點咧？開飯食得，咁咧就開飯先，一出廳再講。今餐嘅餸啦，我整咗黑椒雞扒啦。咁啊呢味第一次整，好似好難。蝦醬蒸粉絲，唔係蝦醬蒸粉絲，係鮮魷蒸粉絲。蝦醬汁，咁啊